Everyone，大家好，我係 Kiki 啦。今日咧頂住高溫38度都要過嚟拍呢個項目啦。嗱，今日 Kiki 就嚟到珠海斗門乾務區，同大家分享嘅呢個星河湖山春曉啦，亦都係港人最中意嘅一個項目啦。嗱，呢點解咁多香港街坊翻嚟購買呢個項目呢？咁佢有5大優勢啦。咁第一呢，就係首期低啦，5萬蚊就可以上車啦，單價先7000零蚊，仲係大裝修，總價60零個就可以買到3房精裝房啦。咁第二個呢，就係我哋嘅生活配套非常之方便啦，落樓就有1.5萬平方嘅商業體啦，就可以滿足到我哋嘅日常生活所需啦。咁周邊咧亦都有我哋嘅大信新都會萬達廣場啦，行街食飯睇戲都係一應俱全嘅。咁第三點咧就係我哋嘅交通非常之便利啦。咁呢個小區咧亦都有我哋嘅香港直達巴士返香港各區嘅。咁除此之外咧，亦都有巴士返深圳啦。小區門口亦都有我哋巴士站，係可以去到珠海各大商業體嘅。咁第四點咧，就係我哋呢個環境相當靚啦，背山面江嘅，咁後面咧就係山景啦，前面咧就係一條江邊嚟嘅。咁呢度咧亦都係我哋嘅白鷺棲息地嚟噶，呢度嘅水質係非常之清澈，亦都係好多魚噶。咁翻嚟呢邊度假養老，話呢啲環境咁靚，落樓又可以釣魚，中意爬山又有山爬，係咪好舒服呢？咁第5點咧，而家我哋賣緊嘅3期產品咧，實用率非常之高，100%嘅實用率喎。成個項目咧係分咗4期開發，一期咧就係我哋1.5萬平方商業體啦，2期咧就係我哋呢啲高層住宅啦，入住率咧係超90%以上噶。咁3期就而家我哋賣緊嘅頭牌江景房啦，139平方，戶型相當靚，環境亦都好靚。咁而家咧，Kiki帶大家上睇下。嗱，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4棟嘅樣板間啦。而家睇嘅咧呢一個面積咧係89平方嘅3房改2房嘅。咁入嚟呢度咧，大家可以睇一下89平方嘅一個廚房咧，係可以做到一個 U 型嘅大廚房嘅，採光亦都係非常之靚。呢邊又可以做翻個吧台，可以做翻開放式嘅廚房。當你煮餸嘅時候，就將啲窗拉埋起身，煮完餸啦。嗱，拎餸出嚟呢度咧，就將個窗打開。咁呢邊咧個飯台就可以坐到4到6人嘅一個飯台嚟嘅，咁空間亦都算 OK。呢啲戶型咧非常之適合一家3口過嚟住嘅。咁3房而家咧就改做咗2房嘅。咁呢邊咧原本係1間房嚟嘅，咁而家咧呢一埲牆打通咗，咁咧就會顯示得我哋呢個廳咧係非常之大嘅。咁當然你唔打通嘅情況下咧，即使呢個客廳咧亦都係夠晒闊啦。嗱，梳化就擺喺度啦。咁呢個企嚟睇電視咧係啱晒嘅，夠晒噶啦。咁出嚟咧呢邊咧89平方嘅露台咧都係可以做到5米嘅大露台嘅。嗱，呢邊咧就可以擺翻洗衣機嘅位啦。咁過嚟呢邊可以擺翻我哋嘅衣服啦，晾衣服啦。咁呢度咧係2樓嚟嘅，望翻我哋嘅內院，咁裏面嘅景觀咧亦都係相當靚嘅。咁而家咧閂埋個窗先。嗱，咁過嚟咧呢邊就係我哋一個衛生間嚟噶啦。呢個衛生間咧空間亦都係比較闊，咁佢做咗一個橫型嘅衛生間嚟嘅。過嚟呢邊咧就擺咗個1.5米嘅床啦。呢個咧係第1間客房嚟嘅，包括擺衣櫃啦，咁個活動空間咧都 OK 嘅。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個主人房嚟嘅，亦都係成間房嘅主人房最大嘅亮點嚟嘅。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就喺呢邊啦。嗱，入嚟咧就有270度嘅一個採光面啦。呢個採光非常之靚，景觀亦都好靚，而且可以望到少少嘅湖景嘅。咁呢邊咧仲贈送咗咁大個飄窗位，嗱，擺啲墊喺度，平時喺度睇個書喺度飲個茶
下，飲個咖啡啊，哇，非常之舒服嘅。咁床咧就擺咗2米嘅大床啦，包括兩邊咧有床頭櫃啦。咁我哋衣櫃咧就喺呢一邊啦。咁呢一個89平方咧就做咗3房2衛，咁樣板間就改造咗2房嘅，但係咧一家人一家3口翻嚟住呢啲房間咧係非常之舒服嘅。嗱，而家嘅價錢咧，亦都係非常之抵玩嘅。發展商有活動優惠，咁總價咧先60零個就可以攞低呢啲咁嘅單位啦，仲係精裝嚟嘅。咁當然咧，我哋亦都有更大嘅面積嘅116平方嘅4房單位，南北對流嘅。咁我哋而家咧亦都過去睇埋嘅先。咁呢度咧係2梯5房嘅，咁佢樓層咧就唔高，一個咧先18層高嘅樓層嘅。嗱，咁過嚟呢邊咧就係2個 lift 出嚟啦，個走廊通道咧亦都係非常之闊嘅。咁117平方咧，佢就喺單邊位嚟嘅。咁呢邊咧入門咧就做咗個玄關位，擺咗個鞋櫃啦。翻屋企首先咧就換咗鞋先。嗱，咁入嚟呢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啦，可以作為長者房。咁而家咧亦都係做咗榻榻米，擺咗1.5米嘅床啦。咁呢邊咧有一個細細個嘅衣櫃，包括一張 sofa 嘅茶台咧，空間都 OK 嘅。出嚟呢度咧就有個走廊啦。嗱，116平方咧，呢邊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一個 L 類型嘅廚房啦，包括呢邊做咗個中島台啦。咁當然呢邊咧亦都係有推拉門嘅，煮餸嘅時候咧就閂埋佢啊，唔煮餸嘅時候咧推開，咁顯得非常之大氣嘅。咁出嚟咧就係呢邊嘅飯廳啦，而家擺咗圓台可以坐6到8人啦，包括呢邊咧做咗啲酒櫃之類啦，擺茶葉啊、煮咖啡啊、擺酒啊之類咁擺嘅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闊。嗱，116平方就改造咗3房，喺邊度改咧？呢邊原本咧就係一間房嚟嘅，咁而家咧亦都係打通咗噶啦，呢度係一埲牆嚟嘅，咁顯得呢個廳咧就非常之大嘅。呢個回形咧亦都係南北對流嘅，咁出面嘅露台咧係有6.8米長嘅一個露台嚟嘅，咁我哋咧亦都出去睇埋佢。嗱，呢邊就擺洗衣機啦，嗰邊晾衣服，可以睇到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2期噶啦。嗱，我哋嘅入住率咧9成熱噶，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對面就2期，我哋而家咧賣嘅咧就係3期嚟嘅。咁呢個咧係116平方嘅咁佢係4房改3房嘅，但呢啲咧3代同堂住起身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過嚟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嚟噶啦，咁空間亦都比較大嘅。呢度淋浴區，呢邊仲可以送咗一個咁大嘅飄台啦，坐住喺度沖涼都 OK 嘅吓。咁呢邊就係洗手盆嚟噶啦。嗱，咁呢度咧就做咗個公主房嚟噶啦。嗱，咁呢間可能會細少少啦，但係呢個女仔喺度瞓咧都啱晒啦，1.2米嘅床啦，包括衣櫃位書台啦，活動空間都 OK 噶啦。嗱，呢個主人房咧亦都係成間房最大嘅亮點啦。嗱，亦都係270度嘅一個採光面嚟嘅吓，2米嘅大床。嗱，呢度啱先就講到啦，做翻一張計飛椅，或者即使喺呢度瞓多一個人都冇問題，個空間係非常之闊，包括我哋而家咧走嘅空間都係比較闊嘅，活動空間比較闊嘅。嗱，咁過嚟呢邊就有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嚟噶啦吓，擺浴缸咧都 OK 噶啦，呢個闊度啊。咁出嚟咧就係我哋嘅衣櫃嚟嘅。呢一個116平方咧，而家發展商做嘅活動咧總價大概咧就喺89個就可以攞低啦，亦都係精裝現樓嚟嘅。嗱，咁我哋睇完116平方啦，仲有我哋呢一個樓盤咧最大嘅亮點139平方，亦都係成個項目最靚嘅，睇嘅景觀最靚嘅頭排湖景139平方。咁 Kiki 咧亦都帶大家過去睇下。嗱，而家咧就嚟到139平方呢一個湖形啦，可以睇到我哋嘅頭排湖景
出面呢一個湖景咧就啱先 Kiki 講到嘅係我哋白鷺嘅棲息地嚟噶。咁呢一個139平方咧係做咗4房單位嘅，咁樣板間咧亦都係改咗為3房嘅。而家可以睇到呢個客廳咧就大平層嘅感覺啦，非常之闊嘅。咁實際上咧呢度咧係一間房嚟嘅，呢邊咧係有埲牆嘅。咁而家打通咗，顯得呢個客廳非常之大氣嘅。呢種咧就大平層嘅感覺啦，139平方就可以將個廳做得咁大氣啦。嗱，咁呢邊咧先係我哋屋企嘅入門位嚟嘅，專梯專戶嘅吓。咁呢邊 lift 出嚟咧，呢一個空間咧就屬於我哋呢一個戶型嚟噶啦，私密度係非常之高，咁就一梯兩戶，總層高咧先係8層嘅吓。咁呢邊可以做翻鞋櫃啦，擺翻我哋嘅單車或者雜物之類啦。咁佢咧就係子母門開門嘅，入嚟係非常之大氣嘅。左手邊呢邊嘅空間可以做翻一排嘅鞋櫃嘅。咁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嚟噶啦，包括咧呢邊嘅窗打開咗，通風效果非常之舒服，亦都可以講得為係南北對流嘅。咁喺窗邊呢邊做咗一啲櫃啦，咁喺呢邊可以煮咖啡啊或者煮茶之類嘅啦。咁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一個 L 類型嘅廚房，而家呢種設計咧亦都係非常之大氣嘅。包括呢度咧仲有一個中島台，可以話我哋亦都可以講嘅話吧台啦，平時喺度飲翻一支酒撐下台腳啦。出嚟呢邊再次感受一下呢一個大客廳係咪非常之大氣咧？咁佢呢個戶型咧亦都係南北對流，亦都係飛機戶型。呢邊咧就2間房嘅，咁入嚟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嚟嘅。咁佢個空間咧亦都係比較寬闊嘅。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公主房嚟嘅，而家做咗個公主房嚟嘅。咁喺呢一個位置呢邊咧就係我哋贈送嘅面積嘅。咁而家咧就做咗個榻米1.5嘅床啦，呢種設計咧小朋友咧係非常之中意嘅，包括有書台咁呢邊做咗一啲藝術展示嘅。咁入嚟呢個咧主人房亦都係成個項目每一個主人房咧最大嘅亮點嚟㗎，270度嘅採光。咁當然而家我哋睇嘅139平方嘅頭排光景啦，咁呢邊咧就直接睇到出面嘅光噶啦吓，環境相當靚嘅。瞓醒覺一擘大眼咧就可以睇得咁靚景觀喎。而家咧仲贈送咗咁大嘅面積，喺呢度做翻張計飛椅睇書、嘆茶、飲咖啡，又可以睇下湖景，哇！生活真係非常之寫意啊！嗱，個空間又闊喎，咁呢邊咧就有我哋一個偶類型嘅一個衣櫃啦。除咗呢一個衣櫃之外咧，呢邊仲可以做翻多一個衣櫃，可以擺翻男士嘅衣服嘅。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空間亦都夠晒闊嘅。咁你如果中意擺浴缸嘅話，呢個空間咧都 OK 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嚟噶啦。咁當然啦，我哋仲有間長者房嘅吓。因為呢個戶型咧，除咗係南北通透之外咧，仲係一個飛機戶型嘅。咁佢長者房咧就分開咗嘅，而且呢一間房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首先擺咗2米嘅大床啦，呢邊一排嘅衣櫃啦。咁我哋嘅活動空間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咁仲有咧呢一間房咧，亦都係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湖景嘅。咁景觀亦都係相當靚嘅。咁我哋而家咧亦都睇埋咗139平方嘅戶型啦。咁佢由4房改為咗3房嘅。首先就有一個咁大嘅一個廳啦，非常之高端大氣。咁呢一個戶型咧，總價係140到160個嘅，咁係可以參考下呢一個價錢嘅。層高咧係8層高啦。嗱，成個項目咧我哋亦都體現晒啦。嗱，呢度嘅咧環境靚啦，交通方便，生活配套亦都方便，銀碼亦都係比較低嘅，係非常之適合我哋翻嚟度假養老嘅。嗱，各位街坊如果中意 Kiki 拍嘅視頻咧，記得咧訂閱翻我嘅頻道啦。咁亦都歡迎咧大家過嚟實
地了解呢個項目啦。咁當然咧，我哋亦都有免費嘅專車安排接送嘅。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咯喎，咁我哋下見啦，拜拜。